我係Sabrina，咁咧公司咧喺灣仔，係香港陶陶美業有限公司啦。咁主要兩大板塊嘅，一邊咧就係美容業啦，一邊咧就係健康業嘅。健康業呢一 part 咧，我哋咧主要係做經絡理療呢一 part 嘅。爸爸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就已經係有一啲心臟嘅問題㗎啦，但係出現咗衰竭嘅問題，冇得做手術嘅情況之下，就要食好多藥啦。咁即係其實最照顧住佢咧，即係日常嘅飲食唔係最大嘅問題，而係嗰啲藥係啦。咁啲藥令到佢咧就即係雖然係可以控制到嗰個血壓等等，令到個心臟負荷輕啲，但係咧就其實藥都係三分毒啦。咁食到佢都個人都比較憔悴，即係個精神狀態係冇咁好。咁所以就即係其實我哋發現，即係呢個經絡穴位啦，咁其實可以令到即係人體嘅三高咧有改善，即係用呢啲嘅天然嘅方法咧，可以令到佢哋唔使食藥。咁我就所以就即係會好想做好呢一個經絡呢一 part 咯。除咗我爸爸咧，其實咧我哋都做咗有好多嘅客戶，咁咧佢哋係喺健康上面咧得到好大嘅改善啊。咁我講其中一個係叫做簡生啦，咁佢用咗10日嘅時間啦，咁嚟我哋呢度做呢一個療程，咁佢由3.6嘅膽固醇咧降到去1.6，去到正常嘅狀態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時間比較短，但係效果好出嘅一個 case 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就係一個叫蔡生啦。咁佢嘅高血壓咧已經去到170㗎啦。咁喺我呢邊咧用咗呢個療程咧，用咗3個禮拜度咧就開始下降到150幾跟住一路做到去大概個半月度啦，就下降到去140左右，有時130幾。個數字就靚仔咗好多，咁醫生都係同佢講唔使食藥啦，咁樣即係好轉嘅情況咧，就係除咗呢個三高膽固醇同埋嗰個糖尿病，咁即係其實佢一路都係要食藥。嚟到我呢度咧，就係即係大概3個月度啦。除咗改善呢啲之餘咧，仲改善埋佢嘅尿頻啦，係啦。即係唔使下下少少又要去廁所，咁解決咗佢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其實呢幾個 case 我覺得都係比較即係有說服力嘅。咁佢哋都係做晒身體檢查，而對比到前面嘅數字，你喺呢度好有滿足感嘅。